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ET 財智通，我係 Debbie 啦，身邊請嚟富邦嘅潘國光 Alex。Hello. 喂，好耐冇見，都冇見啦。係啊，嗱，聽你咧講美國大選咧，就聽得多，不過喺第二個渠道啦。今日真係要捉你上嚟講，因為咧，你對呢一個選情同埋個市嘅關係咧，哇，研究得非常透徹。但係我想問啦，你有冇諗過特朗普突然間話俾你聽？我同夫人一起確診啦，咁樣。咁呢個其實都有少少係意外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話佢確診咗之後，其實對個市場嘅反應其實都係好短暫。你見到星期五係驚一驚，咁今日星期一啦，即係翻嚟個市場已經冷靜翻啦，因為知道佢行得啊嘛，仲走得啊嘛，即係落去仲可以同啲人揮下手啊嘛嚇。不過我覺得而家個選情係有啲吊軌嘅。我覺得我想從九月30號香港時間嗰個辯論講起，因為嗰個辯論完咗之後咧，特朗普嗰、那個贏出嘅叫做博彩賠率計嘅機會率啦，其實係跌到去40%嘅啫。之前係45%嘅，即係由45%跌到去40%。咁拜登係超過一半啊嘛。係啦，咁即係話個辯論咧，其實本來係以為拜登係因為叫 sleepy 做，即係以為佢會瞓著咗啊，或者係反應外滯啊，咁結果佢都頂得住，即係冇犯錯，即係拜登冇犯錯，唔好理佢贏定輸，起碼冇犯錯，咁變咗特朗普冇著數咯，即係諗住個辯論係攞著數，點知特朗普冇風度啊？亦都俾人話冇風度，咁所以個機會率突然之間跌咗去40%啦。咁再加埋10月3號確診之後咧，其實嗰日係曾經跌到去35% 嘅，咁啊到而家叫做行得翻啦，咁啊升翻去40%左右，咁所以其實個選情嗰、那個我覺得最大嘅轉捩點咧，反而我覺得唔係確診，反而係個辯論攞唔到彩。咁而家確咗診咧就慘啦，因為你有2個禮拜係唔可以出嚟做拉票活動。佢主要嗰3個州應該都係喺呢一個時間。即係你視像始終都同你現場嗰個氣勢好唔同。咁啲人就話可以博同情票啊，或者係。我覺得同即係話譬如之前台灣選舉俾人打咗槍啊，嗰啲有啲唔同啊，因為你被人打槍是即係敵人攻擊你的候選人嘛，但係而家你確診是你自己不戴口罩或者你自己不小心啊，即係變咗嗰、那個我覺得博同情的分數就反而少。相反，反而你疫情即係你防疫的措施做得不好啊，或者你一路鼓吹嗰啲防疫措施，似乎就表現出在你自己嘅中招嗰個嘅失策上啦。所以咧，拜登可能咧就就住呢個時間啦，再加把勁，即係跑多幾轉。係啦，而家其實佢都雖然好謹慎啦，但係其實都戴曬口罩咁樣。嗱，嗰啲 campaign 出緊嚟啦，嗰啲好有型嗰啲戴口罩嗰啲咧，即係似乎都係就住阿特朗普。贏曬啦，即係話因為你中咗招，我戴口罩更加係應該㗎啦。係咪？喂，但係你頭先提嗰個民調嘅問題，可以俾即係各位嘅觀眾睇下咧。其實而家講緊一個民調咧，就都有幾個嘅。我見到咧個距離比較闊嘅咧，就係嚟自路透社嘅一個即係調查，因為佢就喺阿特朗普確診之後，咁啊訪問咗過千人咧，咁啊當中咧發現原來有51% 嘅人咧都支持拜登，然後特朗普咧就得41%，咁佢哋嘅差距拉闊到超過係10個百分點。但係呢一個咧就我哋都好多人睇嘅 RCP 嘅一個民調，咁其實見到咧都係阿拜登微微領即係向上領先多咗1至2個點啦，但其實個差距都是8啫喎，7-8左右。係咯，其實你覺得即係嚟緊我哋點樣 predict 嘅結果好咧？嗱，又我想講翻即係話第一呢個全國民調咧係講緊全國一人投一票嗰、那個即係叫做 popular vote 啫嘛，咁所以你贏7%、5%冇錯，你攞個票係多啲，但係4年前希拉里都係攞個票多啲啊，希拉里攞多咗20萬票，咁但係佢喺搖擺州加埋輸幾萬票就輸㗎啦嚇。不過而家個好處就係咧睇 RCP 呢個啦，因為 RCP 係講緊全國8至10個嘅民調嘅平均值。咁講去 RCP 裏邊講緊啲搖擺州咧，大部分都係拜登領先緊嘅。咁即係叫做偏向，我覺得暫時個民調同個機會率啊，同個博彩賠率即係6-4啊，或者係咁上下，我覺得係正常嘅。不過其實個市場一路以嚟喺辯論之前咧，辯論之前啦。擔心緊嘅唔係邊個贏，係咩咧？因為邊個贏其實都冇乜所謂嘅。係究竟11月3號有冇結果？最初即係本來去到大選辯論前最驚嗰樣嘢咧，其實係冇結果。咁所以之前已經有譬如喺嗰啲期貨市場啊，或者係啲 VIX 市場咧，已經係做咗10月、11月、12月咧嗰個 volatility 咧，個波動率咧一路會衝上去嚇。咁點解會係到冇結果咧？咁其實辯論嘅時候，如果你聽特朗普已經聽到一半原因。因為他話佢唔覺得嗰個郵遞選票係
是安全的，或者有成一半都由遞選票。係啊，今年可能因為個疫情關係有四五成由遞，咁可能有多係延遲咗點票咧，咁變咗根本個十一月三號都點唔切。第二就係話佢覺得有人會做手腳啊嘛，佢覺得有人會做假啊，有人會干預等等，所以最初個市場我覺得可能有三分一嘅機會咧，係估緊會有選舉爭議嘅叫做，咁經過呢一個禮拜即係辯論之後，加埋佢確診咧，反而而家個賠率因為拉開咗咧，反而安全咗喎。係嘛？係啊，因為安全咗，即係拜登贏嘅機會比較清晰咗啦嘛。你要去選舉爭議啊，你要去上訴嘅情理又低咗啊嘛，即係暫時低咗啊嘛。咁反而我覺得反而會利好咗個股市。係嘛啦？因為咧之前大家學你話齋咧，個美股係即係高位摸頂回落嚟嗰下咧，大家其實都究竟即係。因為咩事呢？其實咩都得，中美關係又得，總統選舉又得，咁升得多，係嘛 ？Softbank 要平倉，要平倉咁啊！呢一個納指巨擎引發事件，要沽貨又得。不過你頭先提嗰樣嘢咧，就係大家要小心啲個市場會唔會真係反映十一月三號咧冇結果一樣嘢。咁嗱，我哋冇得參考喎，唯獨比較近嘅可以攞呢一個2000年嘅布殊，2000年布殊對戈爾，戈爾嗰個嗱，因為即係到最後佢哋喺佛羅里達州嗰度個即係點。點票太接近啊嘛，咁啊跟住就喂唔得，我反對要重新點票。上訴去到最高法院啊嘛。係啦，咁最後呢個高等法院就一錘定音啦，咁啊最後咧就戈爾輸咗。咁但係股市同埋其他資產期間嘅變動咧，其實就好明顯嘅。啲錢咧就流入美金啦、黃金啦、美國國債啦，其他同股市相關嘅嘢咧，全線都跌得好緊要喎。即係學你話齋，如果特朗普今次其實而家一個。仲有嘢玩㗎嘛？佢仲有嘢玩㗎，即係仲有時間去玩嘢㗎。你覺得有冇得少少參考呢我覺得有參考價值，就係話如果一係一出現選舉爭議咧，個股市一定會驚咗先嘅。咁至於你避去邊咧，會唔會都係避美金呢我有少少，即係我聽到好多唔同嘅評論，我覺得係一半一半，可能係做啲交叉盤啊。譬如好似星期五佢中咗招，即係佢確診之後，其實係美金冇乜點喐㗎，即係主要係喐啲咩咧 ？Oxy Yen 啊 ，Euro Yen， 因為大家都唔知道買美金定沽美金好，又驚美國。有時又驚又要避險，所以我覺得可能譬如確定十一月三號係冇結果啦，假設係要跟住有人上訴啦，跟住又去到法院搞好耐咧，咁我諗美股一定係沽咗先㗎啦。咁跟住就係懟啲 Oxy Yen 啊、Euro Yen 啊、乜 Yen 乜 Yen， 可能人仔都有機會會有少少著數。不過我覺得點講咧？嗱，而家係十月底，我哋叫做第二個禮拜啦，當我有五個禮拜啦。嗱，起碼有兩個禮拜會靜啲，因為佢而家要。隔離啊嘛，有隔離咁即係話。喂，但係佢好忙喎，又要出嚟揮手。佢會諗佢 virtual 嗰啲即係視像會出嚟揮手啦。又要俾大家睇。但係起碼10月16第二場辯論咧，應該都會 cancel 嘅。哦。因為你唔 cancel， 拜登都唔會同你面對面啦。其實係有著，即係對拜登係有著數嘅，因為拜登即係辯論不嬲，你都知佢。係啦，差咯。即係上咗年紀啦嘛，即係大家都上咗年紀，但係佢個年紀係更加上一啲。即係你見到佢講嘢係慢啲噶嘛，即係特朗普係自己著嚟就針到你暈嘅咯。咁所以其實啲人最初係驚佢。拜登辯論咧係會失言啊，即係驚佢可能講錯 number 或者講咗啲即係思路不清嘅嘢，咁所以其實民主黨嘅陣營係唔想去辯論嘅，佢最初話不如你唔好辯論啦，咁而家其實嗱特朗普唔可以辯論第二場，又唔可以呢兩個禮拜出嚟即係好主動咁拉票，所以停頓咗呢樣，所以其實有機會拉開咗個百分比咧個賠率咧，咁我覺得頭兩個禮拜咧個股市可能會舒服翻啲。喂，但係今個禮拜有副總統啊嘛，你覺得會唔會喐到咧？嗱，副總統選舉咧其實。彭斯我見過佢辯論係好勁嘅，即係發言係好勁。不過呢個女子都好勁，好勁啊！好勁㗎呢個女子，加埋佢又講種族問題，佢自己又有色人種，又加又講女權嘅問題，應該好睇啊！我覺得唔會輸，即係起碼唔會輸分嘅，最多係打和嘅啫。咁個市會點反應？我覺得個市我都話啦，如果而家個博彩賠率係越拉開。譬如保持住6-4咁樣咧，個市就舒服啲嘅。因為而家最驚唔係邊個贏啊，係最驚係冇人贏。不過我覺得十月中最後嗰兩個禮拜有機會會拉翻近嘅。因為第一，特朗普可以出翻嚟啦嘛，應該可以出翻嚟啦，希望佢。第二就話有機會有第三場辯論。同埋而家啲人仲估緊佢都會嚟一招 October surprise。中嚟啊！即係中招，中招都唔係 surprise， 中招係佢自己被 surprise 啫。佢自己都可能唔係好知，因為你諗下，即係白宮咁多人中招，應該我諗佢唔係自己做嘅。但係我覺得佢既然中咗招咧，佢一定會還擊，一定要做咗招，真係 September surprise， 啊 October surprise，sorry，October surprise。咁即係究竟十月嘅驚喜係乜嘢，驚嚇係乜嘢咧？我諗即係大家估唔到啦。我覺得佢又可以好多嘢可以做。唔知會唔會喺中國派咧？嗱，其實咧，我哋暫時咧見阿特朗普都幾精神啦，即係今日喺啲新聞片嗰度睇。咁我繼續假設住咧，我哋嘅候選人兩位都依然係特朗普同埋拜登先。
咁嗱，乜嘢喐到市場呢？就係、是、大家就諗究竟係邊個勝出，個市會點樣？咁、一定要睇睇佢哋兩個咧個政綱同埋立場，究竟又喺阿特朗普中咗招之後，其實佢會唔會再加強某一啲佢嘅立場？可以咧就陣間俾大家慢慢可以細細咁樣睇一睇個 chart 啦。嗱，當中其實特朗普好多嘅立場其實大家都知㗎啦，打中國牌啦。咁然後佢咧就支持傳統能源㗎啦。咁大家會比較關注咧就係個經濟政策嗰方面啦，因為我見譬如嗰啲咧538啊，即係嗰啲比較出名嘅民調咧，其實係反映咧有六成以上嘅選民佢哋最關心嘅議題咧係經濟。咁嗱，佢哋兩個嘅呢一啲嘅立場，你覺得喺未來嘅一個月裡面會點樣運用去攞選票？嗱，即係又當佢哋兩個選情拉翻近先啦，去到十月中過後，咁我覺得第一個市場會驚啊，因為唔知道開左定開右啊嘛，即係左同右，其實我覺得對個股市咧，或者對個經濟咧，只係受益嘅行業同埋受益嘅階層唔同嘅啫。兩個政府其實都講緊係要增加財政開支嘅，即係雖然有啲人擔心，喂，拜登話要加企業税啊嘛，但係你加咗企業税，你跟住喺其他開支增加翻啊嘛，你講緊而家喺國會嗰、那個即係鎖住咗嗰、那個通過唔到嗰個財政刺激方案，你民主黨講緊2.5萬億嘅，其實係即係佢哋係使錢係好鬆手嘅，咁同埋國會其實都有機會被民主黨全勝嘅話咧，佢哋跟住落去嗰個財政措施，我覺得都會係好寬鬆咁，所以可能拜登。如果確定係贏了可能個股市會驚一驚，因為加税嗰件事。但係再諗清楚，喂，都係派錢，都係印鈔，都係財政刺激，都係要基建都係要放水，跟住個央行繼續都係要量化寬鬆。所以我就覺得兩個其實係主要係啲行業上嘅得益唔同啦。咁頭先你提到啦。特朗普可能是傳統能源啦，即係石油類有關的啦。咁民主黨其實整片民主黨，特別啲年青嗰一派都係好。即係好撐呢個環保議題嘅，即係佢哋有個叫New Green Deal 啊嘛，即係話一定要支持環保啊，即係要新能源啊，同埋有好多即係話要加入翻聯合國個加入翻巴黎嗰個協議啊，即係要做翻好多全球性嘅一啲嘅環保嘅議題。所以嗰啲環保啊、醫保啊嗰啲嘅行業咧，其實就係拜登啊，係啦，就係呢段時間已經係升緊嘅，即係過呢一個禮拜，因為拜登嘅機會率贏高咗啊嘛。咁所以調翻轉就話，如果特朗普贏翻嘅贏面大翻嘅，咁佢而家。而家幫緊嗰一扎譬如減企業税就係嗰啲 big cap 咯，即係啲大企業咯，同埋嗰啲即係傳統能源咯，軍工啦，軍工啦，嗰啲就好似著數啲。咁同埋我諗雙方面喺外交上都有啲分別，即係話大家即係而家知道中美因為喺特朗普嘅即係情況之下咧，中美係貿易上係即係叫爭拗多啲啦。咁但係拜登其實上場，我覺得中美繼續都會爭拗，不過可能唔係喺貿易上，可能譬如喺人權上啊，或者係都頭先講翻環保議題啊，咁變咗對貿易敏感，譬如中國敏感啊，或者香港敏感嘅貿易股份，就可能有另一個環。因為好多人咧就覺得，哎呀，咁啊拜登贏咧個市就冇運行啦咁樣。其實咧令你諗翻起當其時啊，特朗普對希拉里嘅時候，你都覺得特朗普上場個市會冧㗎啦。點解升到咁多？其實邊個選咧個股市都唔會冧。都唔會冧。係啊，我覺得如果即係總之，如果11、12月有啲驚嚇咧，就我覺得可以趁低吸納嘅。咦，係啊。係啊，只不過你諗下，即係要買邊啲行業？多一啲啦，我覺得再講補多一樣就係，如果拜登贏，我覺得對人民幣嘅升幅會好快。我覺得如果拜登確定贏咧，人民幣可能即嗰個禮拜就會穿6.6噶啦。咁犀利！因為你所有貿易嗰啲驚恐驚嚇咧，起碼即係喺起碼嗰一個 moment， 大家都覺得啊，應該唔會再加關税啦，係啊，唔會再加再貿易，希望貿易唔會再升級，即係起碼佢哋有咁嘅感覺咧。咁我覺得人仔可能會升速會快啲。咁起碼個投資市場咪感覺 friendly 啲咯，即係你過去嗰兩年喺個中美貿易嘅 view 底下，哇，其實個市雖然照升啫，但係嗰啲波幅咧係嚇親你㗎嘛，有時突然間都股災一樣嚇。咁你見到譬如美國幾大指數，咁其實咧今年我哋頭先提過嘅幾項因素啦，即係大選啊、貿易問題啊，又或者啲科網股炒得太勁啊等等，其實你見咧就個別，譬如你都已經保唔到全年升幅㗎啦。喺個納指咧，其實表現咧係比較好。嗱，另外有一樣嘢咧，就爭論點咧，就係話究竟特朗普連任個市係咪因為有穩定性，佢嘅政策能夠延續咧，而個股市一定會表現好過拜登。嗱，學你話齋，你話兩個贏，其實個市都會升㗎啦，咁樣咁，但係升法有啲唔同，係嘛？嗱，但個係啦，點樣講咧？特朗普贏咧，對美股係好啲嘅，因為已經即係習慣咗四年啊嘛，佢又減企業税，同埋佢又係叫做direct 嚟啊嘛，即係去監管嘅嘛嚇。調翻轉拜登贏咧，頭先我講咗啦，
可能啲big cap 會驚一驚先，即係華爾街會驚一驚先。咁後來發覺都係要派錢嘅，都係要開支，都係要基建。但係因為中美關係或者國際關係會緩和咗。啲錢可能會流翻出新興，流翻多啲去新興市場，譬如流翻入中港市場，因為你諗下中港市場過去四年係落後咗，就係因為中美貿易戰啊嘛。咁所以如果中美貿易戰唔升級啦，唔好講佢即係消失啦，當佢唔升級，其實好多錢可能唔係淨係買美股啦，可能美股因為又要加翻税喎，咁不如出翻去新興市場，冇咁擔心中港市場啦，同埋覺得即係話嚟緊可能應該唔會再有啲好嚴重嘅貿易戰，所以我覺得升法有啲唔同。我頭先點解會講呢個話題呢，就係話因為咧有好多研究咧，譬如都可以俾大家睇，譬如執政黨連任個美股係咪又會靚啲嘅？即係有啲數據係嘅，其實唔止美股添嘅。嗱，你見咧就呢度啦，望到咁淺藍色個巴咧就係執政黨可以連任。咁你見到咧呢個係講緊升市嘅 probability， 即係個機率啊。咁你見到粉藍色嗰啲咧，其實大部分都係遠遠超越咧，如果要換黨嗰個反應一定好啲咁樣嘅。但係譬如大家成日喺度講個股市啊 ，Alex， 即係譬如你其他個美債息啊各樣嗰啲，其實你又同時同個美金亦都係息息相關噶嘛。有冇話邊個贏出或者個債息會即係點樣走咁樣？我自己覺得即係話呢啲歷史數據可以參考，不過嚟到今時今日有少少唔同，因為兩個黨。嗰啲政策係越走越遲。你諗下，而家喺國會傾緊嘅唔係削減開支，或者係要有削減財赤，而家係講緊使多啲定使少啲啊嘛。一個話要2.2萬億，一個話可能1萬億，咁即係。咁照計民主黨係會好啲嘅喎，你嗱，同埋而家仲有一個考慮就係，如果拜登贏同埋贏曬參眾兩院咧，咁即係話全部全勝嘅話咧，一個其實就係會。使錢最極端嘅，即係話使得最極端。點解咧？因為其實拜登佢係屬於民主派裏邊、民主黨裏邊嘅中間派嚟嘅，中間偏左派嚟嘅。其實佢黨內最初係有好多極左派，譬如Sanders 或者係嗰啲女子啊，即係偏左極左嗰啲，係講緊我同你做過節目咧，記得講佢哋要全民派錢啊嘛，係要全民派錢啊，要嗰個叫咩叫做新經濟理論啊嘛，即係叫做嚇，即係話要印鈔派錢啊嘛。其實喺民主黨裏面極左嗰一班，甚至乎 New Green Deal 話要環保啊，其實都係講緊印鈔要支持環保啊，印鈔係直升機派錢，其實就係喺曬民主黨極左嗰一班。咁拜登因為佢而家要出嚟參選，佢梗係要平衡中間嘅中間前後左右，咁所以佢會偏向幫翻嗰班極左派咧。可能同埋加埋個經濟，可能疫後都係需要時間復甦咧。我會覺得即係話，如果民主黨全勝嘅話咧，哇！嚟緊個赤字應該會升得好勁，升得好勁。咁所以個 bond yield 咧，其實個壓力會多啲嘅。如果民主黨全勝，個 bond yield 上升嘅壓力多啲，即係擔心多咗個所謂信貸風險同埋嗰個發債風險啦。個美金我覺得下跌嘅壓力會大啲。你講緊咧就係即係譬如民主黨咧，往往大家都會覺得民主黨任內嘅總統咧，通常都會比較 pro 個經濟同埋 pro 個股市。咁而咧以往參考數據所睇咧，所有民主黨嘅總統咧，其實期內咧股市升幅都係好勁，係咪好啲㗎？係咪GDP 都係嘅喎，即係譬如有個記錄顯示啦，1947年以嚟啊，民主黨總統任內美國 GDP 平均增長3.6%，咁但係共和黨年內大概就2.6%，咁即係大概多佢一個百分點啦。咁而個美股表現咧，民主黨嘅總統任內咧 S&P 500指數平均升差唔多11% 嘅，咁而共和黨方面咧個美股咧就只係升到5.6% 啫。喂，但係同呢一兩位即係老人家啦，今時今日亦都唔能夠，譬如你講翻譬如特朗普呢四年。美股升得好多，所以我就覺得我自己覺得兩位上場對個美股其實係升多升少有分別。最主要就係話11、12月會唔會有選舉爭議，或者係有啲11月冇話10月surprise 啦，11月嘅 surprise， 即係俾我哋多啲機會趁低吸納咧。即係我覺得我個諗法就係趁佢恐慌嘅時候。係入市，因為跟住都係要派錢，跟住都係要印鈔㗎啦。邊一個上場都係一樣。咁同埋，如果拜登贏，所講嘅對中港市場可能會利多啲，即可能港股可能亦會追翻過去四年嘅屈辱啊嘛。但如果特朗普俾佢臨尾跑翻出嚟，咁香港仲要忍多四年嘅貿易戰啊，中國又忍多四年貿易戰啊，科技戰啊，咁你就頭都暈曬㗎啦。咁到時你即係你要揀嘅國家同行業地區就有啲唔同咯。哦，哇，咁真係好麻煩喎。咁嗱，而家係咪都係輕身上路好啲咧？大家等。
緊呢一兩個禮拜，或者執下自己嘅倉，可唔可以咁講啊？因為我自己心底裡咧，其實我仲覺得我自己 at 呢個 moment 咧，我維持有兩成機會咧係會有選舉爭議、哦、我原先係諗三分一機會，但係經過佢確診同埋經過辯論，你覺得有啲嘢咁屎。第一就係話佢仲有兩，即係佢四個禮拜，而家冇咗兩個禮拜啦，佢仲有最後兩個禮拜有機會出嚟追近啲、嗯。如果一追近啲就驚㗎啦，咁、嗯、到時起碼有兩個禮拜個市會冧，會震一震嘅。咁、嗯、我覺得因為郵遞選票真係有好多issue 嘅，即係有好多可以爭議嘅。又或者有廢票啊，有係啦，有廢票又可能又出貓咁之如此類，所以我覺得爭議嘅機會大。再加埋大法官選舉，大法官有機會佢趕到喺呢一個 moment， 即係呢幾個禮拜推上去揀。拱佢上去嘅話咧，咁佢即係話，如果有選舉爭議，佢又多一票，佢又多一票啦嘛。所以我自己覺得，我維持有兩成機會咧，會有選舉爭議、嗯、所以你都係等啦，等位。我會等個恐慌指數再高少少先。哦，即係而家都唔叫恐慌，而家唔算好恐慌。而家我呢兩個三禮拜，呢兩三禮拜我都係剝花生時間，即係仲係屬於剝花生時間，嗯、即係睇下佢哋出嚟搞啊、嗯、搞下左啊搞下右啊，即係你又督下我，我又督下你啊，係即係又做下辯論啊。但我覺得精彩嘅 moment 應該係11月3日政府一兩個。嗯，嗰下唔會跌，去到講翻三月嗰種跌啊，嗬，即係少少。嗱，睇下係乜嘢選舉爭議。嗱、嗯，如果係好輕頸嘅，如果係好似戈爾嗰年，其實同布殊算係輕頸嘅、嗯，因為今次個程度可以好高、嗯、第一，因為唔係淨係佛羅里達啊嘛，今次係全部搖擺州都係要即係要郵遞選票，都有機會可以爭議啊嘛。第二就係而家個民情係好。好 divided 啊，即係話因為有社會事件啊，佢哋嘅社會事件啊，佢哋嘅民反種族主義啊，反警權咁、啊，即係變咗佢啲人可以有少少事就可以揦著啲火、嗯、即係佢覺得啊，呢個選舉唔公平，佢可能出嚟會有啲社會暴亂爭論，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其實個潛在，再加埋佢可能玩中國牌咧、嗯，或者玩啲地緣政治牌咧，即係今次點可以點著嘅東西係可以好多，咁所以我就情願即係再等多兩三個禮拜剝下花生先。你幾個禮拜前已經剝花生時間已經開始沽曬貨，準備定啲 cash 啦。我就係輕身上路嘅，輕身上路。好啦，咁黃金都要買翻啲啦，係咪？黃金我覺得有機會低翻少少，因為呢兩個禮拜我頭先講咗啦，因為比較輕鬆啲啊嘛，即係唔使驚爭拗啦嘛。但係最後近翻選舉前嗰一兩個禮拜，可以買翻少少。嗯，好啦嚇，咁啊唔該曬 Max 今日同我哋分享，原來總統大選嘅風險咧，就喺你嘅口中。唔係邊個贏得出？係邊個係冇人贏出？冇人贏出咁，即係風險唔係邊個贏出啦，係冇人贏出。咁我哋真係有排搞啦！好啦，今日差唔多啦，唔該曬 Max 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